啊，你好啊，小圓姐姐。係點樣咧？我聽你把聲都係廣東人嚟噶喎。係啊，哎呀，真係要同你好好傾傾先得啊。咁你有咩心事啊？講錢啊，定係講女人啊，定係講男人先，定係講婆媳先？唉，講閨蜜啊。哦，咁即係死火啦！防車防盜咧就防閨蜜。係啊，你講得好啱啊。你知唔知我想同你講嘅事咧，就係我依家咧真係好鬼嬲我嗰個閨蜜個死賤人啊。你遇啱個賤閨蜜。係啊，我點解咁講咧？係因為我原本咧同我男朋友咧計劃咧今年中秋咧過後咧就結婚嘅。中秋過後啊，就嚟中秋噶咯喎。係啊，本身預備咗中秋過後就結婚嘅，但係依家泡湯咯。點解會泡湯嘅？咁明明拍開頭拖噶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冇理由分手喎？係咩問題啊？唉，你都唔知我諗唔到咧，我閨蜜咧喺今年嘅5月份嘅時候咧就開始插足我同我男朋友之間嘅感情咯。插足啊？咁真係防車防盜防埋你個毒閨蜜喎。咁點解會無啦啦插足嘅？哎呀，我都諗唔明啊！依家我都俾人搞長腳，我先依家仲係懵下懵下咁。點懵下懵下？我聽你把聲音都有啲歲月滄桑嘅，你唔好話俾我知你18歲喎。唔係，我年紀已經30幾歲噶啦，就先至俾人搶，俾人搶男朋友，覺得好醜啊！使咩好醜啫？你咪以笑遮醜嘅，溝咗咪溝咗咯，仔去仔還在啊！做啲咩狀況啫？不如你講下。好好好，唉，真係我即係我同我男朋友咧，我已經揾佢傾咗好幾次噶啦，但係咧佢都唔聽，仲係一意孤行咁要同我閨蜜咧喺埋一齊。唉，嬲到我啊！你話佢係真係想同嗰個賤人喺埋一齊咧，定係特登嚟激我嚟同我鬥氣嘅咧？我依家都搞唔清楚。但我唔知道啊！我聽你把聲音咧，係啊你應該有145斤嘅係咪啊？冇，我102斤，1m68，好標準下噶。哦，對唔住啊，因為咧我聽到你把聲音咧，好似我嘅身材咁樣虎背熊腰，好寒啊！因為我呢排咧成日喊咗喊到食個把聲都沙埋。咁你講啊，你到底咩狀況啊？係咯，喺今年嘅3月份嘅時候咧，我嘅前男友咧就去咗我宿舍揾我啊嘛。前男友啊，其實你有冇結過婚嘅啫？冇結婚，但係因為我同我前男友咧以前咧有一個女嘅。你同你前男友有個女啊？即係你生嘅？未結婚，但生咗個女。哦，即係未婚生女。係，但係咧佢以前個前男友咧，佢死性不改，又比較爛賭啦，又唔願做嘢嗰種咧，即係好食懶飛嗰種。所以咧，我就將個女咧俾咗佢，跟住咧就同佢分手，話我自己咧一個人咧就去咗佛山嗰度打工。佛山啊？但係我聽你講嘢好開心喎，你分咗手。我當初同佢分手就開心啦，同前男友分手就開心啦。依家呢個咧就真係，後嚟咧我咧就去咗佛山就識咗我依家呢個閨蜜啦，就同佢咧一齊出去食飯嘅時候就識咗我嘅依家嘅男朋友咁。啊，佢咧係離異嘅，但係咧佢大我10年左右。10年啊？你今年30幾啊？我34，佢大我10年，佢44噶。80年嘅喎，咁即係，喂，你34歲，你把聲音都好過急嘅喎。你嗰啲人咁衰格嘅，話人哋50歲，你等下咧，激死人哋啊！真係我34啊！我真係身份證都可以俾阿小圓姐姐睇下，真係啊！唔使啦，唔使啦，你匿名嘅話咧就匿名嘅啦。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咧，有時候咧講嘢都幾毒噶。人哋把聲音咧講得老成啲咧，佢就覺得人哋咧幾廿歲，咁實抵死嘅。你睇下，我哋唔好意思啊，靚女啊，唔好意思，你唔使嚟直播間嗰啲人話你老噶，唔使鬧啊！呢個老身，佢話你長得老身係把聲音長得老身嘅啫，而唔係話你年齡啊。哦，好。咁毒噶喎，你睇下咁毒嘅人哋90年嘅佢咁毒嘅，話人哋咧40、50歲有啲人。係咯，唔好意思嚇，你繼續講啊。冇事佢咧就開公司嘅，跟住經濟嗰方面咧就條件好好咯。咁咧佢對我咧都好滿意，即係我哋咧就拍咗拖1年啦，就準備今年8月份過後咧就年底嘅時候就結婚啊嘛。但係咧唔知點解喺3月份嘅時候咧，我嗰個衰人前男友咧就去咗唔知喺邊度打聽咗，知道我喺邊度上班咁，就嚟咗我宿舍揾我。係跟住咧就俾我依家嘅男朋友知道咗。因為咧當時咧我前男友咧嚟到嘅時候咧，